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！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我尋日瞓唔好，成日眼瞓。小龍，等爺爺話你知，呢個可能係肝仔俾你嘅信號喎。你睇下，眼白有黃，有紅筋，肝主目，呢個係肝氣唔順嘅信號啊！吓，肝同隻眼有關係？你成日食煎炸、飲凍嘢，肝同膽係好兄弟，膽唔舒服，肝都會受影響嘅。原來咁，我最近成日肚屙啊！我哋嘅肝膽好朋友為腎蒙會唔開心呢？肝主疏泄，膽主儲膽汁，兩個一齊出嚟先可以消化好食物。咁我要點做先可以幫到佢哋？呢個係清肝明目茶，枸杞補肝，菊花決明子清肝，日日飲一杯，好過食藥。哇，有香氣，我要飲。除咗飲茶，每日散步半粒鐘，疏肝理氣，肝仔就會好精神。係啊，我而家覺得好舒服。夜晚11點前瞓覺，肝先可以好好休息，養足精神，第二日先有活力。神農爺爺，我而家知道肝膽健康嘅秘密啦。記住呢啲信號，好好愛護肝仔，身體先會健健康康。